Hello， 大家好，又係新期嘅大眾占卜啦。今次嘅主題咧，關於最近如何提升運氣啊？你最近覺得自己嘅運氣係點咧？係浮浮沉沉啊，定還是好平淡啊，定還是都不錯咧？讓我哋 A、B、C 三個答案一齊睇啊！最左手邊一瓶精油咧就係 A， 跟住就 B， 跟住就 C 可以讓自己去翻一個放鬆平靜嘅狀態先你越放鬆咧，揀嘅牌咧就係越啱噶啦，就係你嘅直覺揀出嚟噶啦。好，跟住我哋睇下咧 A 嘅答案先啦。A 嘅答案咧就係呢隻啦。To feel better is the root of every desire. For us to feel better is the only reason any one of us wants anything 咁樣吓。咁呢隻牌咧，我會見到牌面嘅圖案咧，就見到有大樹啦，有太陽啦，有草地啦。其實我會覺得最近咧，你哋係呢一組朋友咧，係需要咧去擁抱大自然啊。應該你哋咧都有比較長嘅時間咧冇去大自然啊，即係可能翻工放工啊，成日都喺室內啊咁樣啦。你哋咧可以去曬太陽。最緊要去曬下太陽，咁甚至乎可以赤腳行下草地啦，就幫你哋去連接翻 grounding 啦，更加接地啦，咁樣咁就可以得到更多嘅運氣嘅。咁呢一組嘅朋友仔咧，其實我有另外用靈擺咧 feel 過你哋嗰個指數嘅，你哋最近嗰個幸運指數。咁我 feel 出嚟咧，大概你哋6至7分啦，即係10分滿分嚟講，你哋6至7分啦，都唔算太差。但係咧就都仲有進步嘅空間係啦。如果你哋可以去曬太陽啊，去接地一下咧，你哋嘅運氣咧將會有所提升係啦。呢一組嘅朋友可以留意下，去下譬如行山啊，或者最簡單你落下公園咧都可以嘅。好，我哋睇下 B 嘅朋友仔啦，睇下 B 嘅朋友仔先。B 嘅朋友仔咧，其實相對嚟講3組牌咧就運氣係最差嘅因為我 feel 過咧10分裏面你得3至4分左右嘅啫。依牌應該係比較運滯啲，或者係比較唔開心，比較低潮啲係啦。咁呢度嘅講法咧係講緊咩？ Direction of my being influence the universe。其實呢度嚟講咧，我會見到有個好似河邊或者海邊嘅畫面啦，咁我覺得咧，其實係鼓勵你哋咧，可以去河邊或者海邊或者湖邊有水嘅地方去平靜一下嘅。其實你哋係需要平靜嘅，呢排內心比較混亂啦，比較低潮啦，係唔平靜嘅你哋可以去有水嘅地方啦，去攞翻啲好嘅能量，去共振翻一啲好嘅能量，同埋讓自己去翻平靜嘅狀態咯，去抽離一下最近唔好嘅情況先。係啦 ，B 嘅朋友仔就留意翻咁樣啦咁我哋睇下 C 嘅答案啦。好，最後一瓶精油啦。C 嘅答案係乜嘢？C 咧，我哋見到一個人嘅出現咁咧英文就話 As I breathe deeply, I feel myself fly 咁樣。咁呢個牌咧就係話提及到咧呼吸深深咁呼吸breathe deeply 咁其實呢個咧就係講緊咧，應該咧你哋係忘記咗自己一段時間忘記咗自己嘅存在感所以你哋要通過呼吸咧去感受翻自己嘅存在感，去深深咁呼吸當然，如果好似畫面中，你哋可以去大自然做更加好啦。如果唔係，就算喺屋企也好，喺任何室內環境安全嘅平靜嘅環境也好，去做下啲深呼吸，感受翻自己存在感先，因為你哋已經遺忘咗自己一排。咁呢一組朋友仔嗰個幸運嘅指數係點咧？咁我用靈擺 feel 咧，你哋呢排咧係6至7分啦，同 A 嘅答案一樣啦，都係普普通通啦，但係唔夠好啦。如果你哋想運氣更加好咧，你哋就搵個安靜嘅地方做翻呢個呼吸練習嘅，係啦。最重要係連結翻自己先，連結翻自己個人連結翻自己嘅內心先咁樣。好，咁今日咧就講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大眾占卜啦，記得訂閱啦、按讚啦同埋分享啦。好，咁我哋下次見，拜拜。